家好，歡迎嚟到川怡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半山1號，介紹呢間景觀開揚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37座高層一個單位，實用係1746尺，4房雙套。咁呢個景好開揚嘅，望翻成個九龍塘景啦。咁日夜景都好靚嘅呢度，望到獅子山，下低就係會所個泳池。係4房雙套，客廳、飯廳。咁前面有一間房啦，咁佢啲房都好大嘅 size 到，3間房就向南啦。咁佢成間屋都係南北通嘅，大廚房，個人房都大嘅呢個，有個洗手間喺裏邊。咁佢呢個有玄關位啦，咁呢度有自己獨立嘅電梯大堂可以擺嘢嘅，呢個位置係自己可以攞嚟擺鞋櫃嘅，多咗個空間。咁呢個係客廁，3間房向南，呢個係套房嚟嘅。咁呢邊係望到向東嘅海景，因為呢個夠高層。呢個係主人房，好大啊！你睇下，超大呢個主人房。呢個主廁，咁呢邊望到煙花景㗎，呢邊係向南嘅，咁望到啲樹，有個公園景。呢度都望到海景嘅。好，最後間細房，呢間最細啦。都係向南嘅，呢間南北對流4房雙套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